空位我唔會人前面嘅，我覺得佢真係空位嘅。聽到聲係咪？佢做嘅呢個。嗰個馬拉仔睇撚到我哋嗰啲位啊，佢老闆呢包睇唔到啫，我覺得睇唔到。而且係咪你哋成日喺戳牙？冇變過 get offside 嚇，你打橫走，你唔會 offside嘅，你走快過去，佢一路轉身啊。試過咗就係一走就 offside，但係我先至所以我先至會踢下。我會睇住串啫，唔係直走。係轉，你逼急咗先，又或者係呢度啲人喺，通常我哋就係橫走嘅，一你就推去。其實嗰粒我到門口嗰粒有 offside 咩？我睇到好似冇 offside 咧，我知響隔離，佢已經起咗腳，我先要走嘅咧。哦，走斜嗰個專業你唔可以咁樣逼，你咁樣飛個方向你冇變化嘅。嗱，你咁樣走咗兩步，你打平。哦，嗱，你咁樣走啦，佢咪撞你咯？佢知你哋咩？佢一定插你，佢一定 miss 嘅。我補好多，你睇我補幾多粒中場位？好多位我哋中場都空啊。唔係阿海曼咯，好多步。你應該大腳啲死啲，你睇唔到係咪？其實你睇唔到，我唔想 miss time。冇追到閪。冇咩？你咁樣我哋唔追到閪咯，因為打近啊，我哋撲唔上去啊。你因為你帶太多咗。個場太大開啊！我好似都多，我呢個係㗎。你要崩出去。太多咗啦。我等你等咗好耐喎。因為中間我哋都係有㗎，就可以死㗎。空曬位咗。你俾我哋去追前嗰度。因為你有得㗎，我哋要翻落。又你攻我哋要攻落去，我哋好辛苦。明白，對飛少少。你睇你好似接嗰個咯，我走到去甩撚咗，我都夾硬追緊埋，結果都唔追。好似佢條 wing 咁樣咪，條片有位，如果你淨係直佢，俾到幾靚都好，你真係過魔位啫嘛。拉翻拉平。你咁樣走，如果佢條片有位嘅，你走咗佢，一彈嗰度波就開始啦。咪呢啲你好細走，阿常俾到你，你都係企喺度啫。冇用嘅，走空位啊！喂，入邊好多人走又冇用。冇相干兩三個，我哋要買位俾你啊！即係佢哋好玩咧，有時同你揾都，就係優良先係好。你走埋嚟，我揾都 set 俾你嘛。好，因為太遠開啊，我掉到俾你都好，你攞唔穩嗰粒波嘛，佢嘅人已經嚟過邊咗你啊！起碼你走埋嚟，我哋唔可以揾都啊，出一條傳俾你啊，你就過喺拉面去咯。一定係幾大細嘅。你推俾我，你走呢邊或者你走我落翻呢邊就冇咗，所以中間有個空你揾邊波我俾你大個我隻喺你隻，我掹呢邊嘅我。嗱，唔好吹第三第四啊！真係打運多少啊！幫手啊！打好嚟！冇人扣啊！有味啊你？車用貓嚟？有啲失味。冇理由成追你一個㗎啦！哦，你同佢同色妖，你除一件衫睇。喂，你成日去即係覺得好靚機會，即係覺得好機會，空心曬中間大家都變翻型。我走個貼嗰度搶翻出嚟俾阿 Alex 啊 Alex 應該可以死，佢帶一步過去就掹佢。空換咗嘅，一係佢塞俾你都 OK， 一係大家空，大家一個人都冇呢度。冇喂，啲毛仔點行啊？而且係咪？嗰個快仔啊！喺粒黃沙啲度接到我縮落嚟嘅，佢話喂停住喎。哦，我縮落嚟咯，咪我冇聽住，我眼鳩晒落去咯，我仲縮落嚟啊！我講。我就講咯，我同佢講咯。我講我縮落嚟咯，如果我唔縮落嚟，我眼鳩落接到佢咯。有兩三粒啊！睇住補位。有兩三粒嘅。我嗌到，好清咗。係啦。好嘅，好在今日接得到位。唔係啊，我發覺我哋啲係啊，個馬仔就身位啊。係咯，好成功啊！可能係唔習慣。OK 啦，
都 OK 我覺得。佢打中場可以，佢打都 OK， 應該俾你打中場。佢好快咧出波，俾你打中場，唔好俾你打跌分。我覺得右邊都 OK， 佢打拉逼低咗，佢嗰啲位佢好快咧出波，粒粒睇到空位去推，我哋走。唔係，你搞拉逼就搞拉逼，你問題就係你唔好走個位。而家問題就係我唔知點樣走位，你明唔明？你打開我個位，我要報拉逼位，你打翻拉逼，你要搞翻你位先。一十一個人啊！小氣㗎啦，打波搞咁樣嘅啫。而家我睇你仆街印嗰陣時，佢打交好似好高嘅，出咗去用佢點嘅。佢唔睇人，佢睇地下啫。好多擺嘅啫，好多擺。佢如果係睇人啦，睇上隔離啊，佢出到嗰波啊 OK。不過佢出波冇咩力嘅，射波係冇力嘅。係，佢可以靠自己大前嘅啫。我係褪咯。好撚快，粒粒走到出嚟大格嘅，好撚得㗎，佢打一粒250嘅，我就係嗰粒波大格喎，有2粒你知冇？佢咁啱佢又唔縮喎，我話走住佢又照衝喎，我幫佢縮一步褪一褪嘅，佢又哦，佢褪一步啊，我硬咗波睇我其他我就幾有，你睇你幾點係啊？我盡量偷走，我嗰粒走到好快嘅已經，咁啱見波又走翻佢，啱冇波。中間冇一人。打亂咗你走過嚟我嗰度好多度，我俾你走翻中間我都打拉尾好多啦。一係你推前底，你推空位嗰度，等佢嚟咗鬥走。一係你推啊，我拉尾有人支持有。你唔可以推直我位嘅，因為你一定要推嗰隻空位嘅。我已經拉嘅入去又就係打嗰啲波，所以好艱難攞波。
所以我成日我拉住啲人啊，佢推前面我鬥走。你推前去，我係鬥走，佢當為走㗎嘛。佢攞到佢都甩多少㗎嘛。我鬥到閪咁我可以攞好多點。阿掉嗰一條好靚嘅大離開，我鬥到嘅睇又俾人溫都搞撚死有幾多啦嘛。打起我哋就咁走，直頭推。打出去，打出去，嚟出去。clear clear 上下開頂頭阿掉咧屌啦掉你咁就佢仲喺度望你望去，你話我哋冇學到佢都話講得太耐咗，唔係又諗住佢睇唔到人走可以嗰粒玻璃一啲睇，我哋嗰個唔係佢睇唔到人就話，因為我哋開拖埋我同你兩條友一開我哋啊，佢條防線咁撚高，幾多個位走啊？你嗱下先出左右兩邊下有追下嘅，咁快嘅，睇下你係你都五兜我嘅，你阿媽係考唔到啊！你冇同我鬥啊！知點解人戇鳩你？因為犯眾生。出啦！出！啊！射雞！射雞！唔等我，咁你出咯，直頭一腳啊，慢開半秒。太飽。你翻去啊！喂！空下位，休息太耐，坐太耐，走啊一下。人哋走到飛。幾撚多人睇嘅啫喎。中間兩三個空啊，企得晒咯。我一 check 兩三個，你個成日空嘅。佢打咩位喎？成得滯。係一成。係打幾人嘅？我覺得阿依次打成得得多過啊。去晒，自己帶。射去。好睇拉尾咯，直頭起腳咯，屌！啊，冇時間啊！過咗。揾人喎，幾撚靚啊！直衝入呢度。我講真，呢啲冇間。因為佢你一停推前一步，冇得停啊！你冇停啊！你唔停得後，運達就係你自己頭上，就嗰啲你有運達就係你一推一腳慢開一步喎，推上飛喎，除非你假時咯，假時推呃喺後尾啊。佢正話嗰個一轉身啊，佢應該望人嘅，直頭帶鳩落去起腳先，有你冇？佢俾後尾揼鳩冇，佢過開半個人，佢隻腳好出邊，方向佢跟反直佢，唯一佢一插人哋啊，好撚打嘅。你結果打車咗，我哋有看啦嘛，咁你起腳，呢啲波嚟打嘅。咁我話，佢直個防啲嘢清嘅，呢個打交位，我哋嗰個多位好緊要嘅。你同我分開，你識翻嚟輸喎呢個，你冇嘅。走出嚟啊！點啊？好撚危險啊！走出嚟，阿輝嗰度走出嚟咯。